好啦，嗱呢度咧就系瓦伦西亚嘅瓷器博物馆啦，建于1947年，有77年历史噶啦。我发现后边雕刻呢啲嘢咧，系一整块石头咁噶。你睇呢只狮子栩栩如生啊！呢座宫殿最初系一座哥德式建筑，喺18世纪中期被彻底改造成巴洛克风格。一楼主要系用作展览。佢最出名嘅就系呢栋马车啦！哇，呢啲就系传说中嘅皇帝王喺皇室嘅马车，哇，几壮观，几好啊！呢啲镶晒金边啊，大佬 ，OK， 要几多只马？好重啲，哇，好大个，个碌比你仲高啊！系啊。呢啲要几只马？8只马先至可以拉得起。点止啊！一楼好快就睇晒啦，兜个弯就上2楼啦噃，气郁嚟啦噃。咁啊，2楼咧就系主人公嘅私人空间啦，多数都系用啲壁画嚟装饰嘅。呢啲嘢咧系19世纪嘅艺术家所创作嘅，啊，有大大小小唔同嘅舞厅啦、客厅啦、瓷器厅啦，啊，仲有好多家具家私。艺术品、灯具、钟表、花瓶、茄粒框啦，好多嘢。嗱，2楼咧就真系金碧辉煌啦。反而上到3楼呢、這个瓷器收藏品呢度咧，就反而少咗啲嘢。可能主人公真正想俾世人睇到嘅系佢间屋几咁金碧辉煌、蓬勃大气啊，腰缠万贯。呢间就平时瞓觉嘅房啦，呢个就冲凉嘅地方啦，系咪好的色呢？一座八尺嘅私人屋苑，竟然可以做到咁极尽奢华，可想而知佢当时嘅社会影响力有几咁大。好啦，我就唔讲咁多耶稣啦，睇片啦。呢个咧就系我平时接待客人嘅贵宾厅啦。上面嗰幅画系专门揾个画师喺上边搭梯雕。慢慢畫出嚟嘅，畫咗成年嘅啦，已經。嗰啲邊邊嘅全部都係镶晒金邊嘅，嗰啲邊邊全部都镶晒金邊嘅。平时招待啲贵宾就喺度招待噶啦，咩国家级嘅元首啊，咩企业家啊，就喺度招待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出翻嚟啦。哇，原来里边系唔单止系有瓷器嘅。咁啊，今日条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嘅，记得点翻个赞啦，记得关注订阅我。我系荣仔，我哋下条片再见，系咁先，拜拜。